走，有，头，铰剪，有，再吸，银行，好，水，有，喂，做咩啫？你专业啲好喎、啊，我叫水啊，用嚟饮嗰啲啊。喂，好咯喎，当我室友啊，点得就点，又兜又差咁样吓，依家啲水仲要俾埋你饮，又系你话要毛骨凤爪，唔做手脚点毛骨咧？用个嘴会俾你好唔好咧？啊，有几有提议喎，我就成只摊俾你睇。我明白大家自小對醫生做手術都有無限的 FF 嘅，咁但係其實喺現實入邊外科醫生除了做手術，亦都會幫人睇症嘅。一般嚟講，外科醫生咧會就病人的醫學檢驗報告咧同病人作出會診，係唔會冒然開刀嘅。咁我重申，醫生並唔係試血嘅。醫生咧會為病人做詳細嘅檢查啦，診斷病情，然後再會作出一個建議嘅手術方案，亦都會根據病人嘅權益咧去解釋各種嘅情況，同埋有機會出現嘅併發症啦，同埋風險等等嘅。咁病人確認之後咧，醫生先至會安排做手術嘅。同埋現時咧好多手術咧都可以透過一啲新型嘅微創技術啦，大大減少咗手術嘅複雜性，咁病人咧嘅康復咧都會好快咗嘅喎。同埋手術室冷氣都好足夠，其實就唔使印汗噶啦。除了最重要的診症和提供治療方案之外，另一個我們最重要關心的事項就當然是收費啦。看症和手術的收費是不同的，因為工作的時間和性質都不一樣，手術費會比看症高，但外科醫生的收費是會有既定的參考標準，不會亂收費的。醫生會同病人詳細解釋有關嘅收費，並且要得到病人嘅同意確認之後，先至會安排有關嘅手術。所以大家如果有任何嘅疑問，都記得要問清楚醫生，醫生係會非常樂意為你解答嘅。手術之後，醫生仍然會繼續跟進病人嘅手術後恢復情況，所以大家記得要依時去覆診喎。手術比我想象之中成功。奶奶醫生，阿姨 ，Please don't go。You， 食埋啲雞腳先。雞腳咧，水解沒有啊？好似人話啦，醫生一隻都冇留俾我哋啊。咁不如脆脆地食咗佢算啦。我是主持，我唔食得噶，唔好食我啊！